對於普通一般市民應該少啲啦。不過咧，其實喺加拿大咧，大家係好興咧，就做啲小型生意嘅喎，咁樣。咁我想問啦，即係簡單嚟問下你啦。呢個嘅加拿大嘅生意上面啦，個稅有冇咩嘢特別？嗱，我哋每個人咧賣一個生意，即係小型生意嘅話咧，其實就會有個 lifetime calculation exemption 嘅。咁咧之前自由黨佢講到話提高到1.25個 million 啦。咁呢個 budget 咧係仍然維持住1.25嘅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之前個政府就會話提高，即係建議去提高呢個資本增值，由一半需要打稅到2/3需要打稅啦。咁呢一個動作咧，其實令到喺一個投資界裏邊有個反彈啦，尤其是係啲初創投資啊，專係投資去啲高科技啊、創投啊，或者係啲醫療研究嘅嗰啲嘅 angel investor 啦，我哋叫，咁就會有個 concern 啦，就會話完全係打擊咗佢哋去投資呢樣嘢啦。咁於是咧，咁喺同一時間咧，佢哋出咗一個新嘢，叫做 Canada Entrepreneurs Incentive， 就係話如果當呢啲嘅風險投資者或者叫 angel investor， 第日佢賣股票嘅時候，賣呢啲嘅股票嘅時候咧，佢有額外呢個 incentive 咧，去抵消翻佢哋提高咗嘅資本增值嘅。咁但係因為阿 Carney 就話取消咗呢一個增值啦，呢個多出嚟嗰部分嘅增值啦，隨之而嚟就係呢一個 incentive 亦都取消啦。咁就簡單咗我哋嗰個稅制啦。翻回帶咧，驚大家唔記得咗啦。其實舊年咧，我哋亦都曾經拍過一條片啦，甚至我哋搞咗一個講座喎，專門就講到咧，舊年就係聯邦咧就話，本來咧嗰個資本增值 capital gain 嗰個稅咧，就我哋咁耐即係好一段好長嘅時間啦，都只係一半需要打稅嘅啫。但係突然之間咧就提出咧就話，66.67% 需要當作稅務收入去打稅咁樣，咁啊搞到滿城風雨啦。我真係收到電話有人話幫我聽，特登賣晒啲出租投資物業啊咁樣啦，咁。但係結果咧就係最後咧就係判決就唔需要增加呢一部分嘅嗰個 capital gain 嗰個 tax 嘅。咁所以如果而家都仲有人問緊我㗎，而家嗰個增值稅唔係66.67咩？咁都仲有問，咁啊係啦，大家就暫時唔需要擔心住，唔係咁，亦都 that's why 頭先 Raymond 講到咧就話當時發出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提升 capital gain tax 嗰個部分，即係 taxable amount 嗰個部分嘅時候咧，就係引起好多即係小型生意啊、商戶嘅反彈，所以就出頭先講個 Canadian Entrepreneurs Incentive 嗰樣嘢去即係 kind of offset 翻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就而家就冇咗，咁所以亦都同時間咧呢一個嘅 incentive 都冇咗㗎啦，係啦。